今次東京礦物展咧，我竟然俾呢一粒石打爆咗個 inbox 喎，就係佢啦，嚟自伊朗嘅綠松石共生黃鐵礦。伊朗嘅綠松石咧就係以佢嗰隻鮮豔嘅波斯藍同埋共生黃鐵礦而命名嘅。其實咧我都真係好意想不到嘅。大家知道啦，綠松石如果喺外界嘅準則嚟講咧，都係以顏色越鮮豔，但係 matches 越少，品質為之越高噶嘛。咁但係有陣時咧，外觀呢一樣嘢真係唔可以用一致嘅 standard 去界定。其實我一見到嘅時候咧，我已經非常之中意，不停走馬看花嘅時候咧，一望就望到呢粒蛋，真係好吸引到我眼球。我哋買原石比較多噶嘛，打磨件咧真係唔係咁容易可以吸引到我。佢黃鐵礦嘅大小分佈啦，同埋佢嘅 pattern 咧，真係生得好靚，而且咧佢打磨到好似一隻蛋咁樣咧，我嘅感覺咧，佢真係一隻好靚嘅金蛋一樣。佢嗰個黃鐵礦嘅 quality 亦都好好，係令到係可以照鏡咁靚嘅。因為政治嘅因素啦，令到伊朗嘅石頭咧近年咧個價都真係漲咗好多。而我手上面都係有同樣另外一件嘅伊朗綠松石共生黃鐵礦，這個咧顏色咧就係相對地非常之鮮豔。呢粒咧我自己都非常之中意。咁咧佢哋咧都已經揾到主人啦，我咧就拍個片俾大家欣賞下，下次再分享下我哋喺礦展帶咗咩石俾大家。